Hello，大家好，我係龍仔啊！今日我哋來龍崗中心區呢度玩到套屋苑啦，佢係紅本40年產權嘅商辦公寓，而家係88萬就可以拎低一套3房喎，46個支嘅50個支嘅3房，最細嘅單位呢就係43個支嘅2房啦，83萬嘅總價。69都可以做4房嚟嘅，係複式總層高呢4米半咁嘅。而家呢係大裝修現樓。大部分咧已經租出咗大租約噶啦，咁我哋呢屋苑仲有嘅咩優點咧？佢就係港人朋友都可以分期嘅喎，交首期30%，24萬就可以拎低一套我哋嘅2房，然之後月供咧5700幾，3房嘅首期咧就26萬到啦，月供咧係6001蚊到，咁就可以拎低啦。我哋呢屋苑話從我哋黃角坑地鐵站咧行過來咧就係800米度咁嘅。我地鐵站咧嘅係16號線嘅黃角坑。我哋從香港點樣過嚟呢度啊？我哋直接喺福田口岸過關，福田口岸坐10號線坐到我哋嘅江夏北幾分鐘，然之後江夏北咧換乘我哋14號線，14號線咧搭8個站33分鐘到我哋嘅大環，大環咧換乘我哋嘅16號線。坐到黃家坑，然之後行過來，咁樣全加埋行路咧，就係1個小時10幾分鐘咁噶啦。如果我哋喺羅湖口岸過關咧，咁我哋就係坐1號線，坐到老街，然之後咧換乘3號線，坐到大環，大環咧，然之後咧換乘16號線，坐到黃家坑，咁樣加埋行路咧，全都係1小時25分鐘到啦，就到我哋屋苑啦。我哋呢個屋苑咧最近嘅醫院咧，就係我哋對面呢度。叫做龍崗嘅耳鼻喉醫院啦，1公里範圍內咧，我哋仲有2-3家嗰啲三甲醫院嘅，比如話我哋有龍城醫院啦、龍崗人民醫院啦，所以話醫療又方便商業都唔使講啦我哋嘅商業中心咧就喺樓下呢度，又一啲購物中心，咁呢度咧有肯德基啦有真功夫啦有啲飲食呢啲社區廚房都有嘅。我哋屋苑就喺樓上呢度呢2棟樓就係我哋屋苑。呢啲飲食全部都開齊晒啲鋪頭，大家都望到啦。對面都有個塔斯甸，呢度咧有個潮汕牛肉店㗎，好歡喜。嗰度有個賣水果嘅百果1號洗腳按摩會所都喺我哋對面呢度。呢條街行上去之後咧，嗰邊嘅鋪頭全部都有開齊晒㗎啦。仲有個咩新秀里商場？呢個新秀里呢個商場咧，又係喺我哋屋苑樓下啦。咁樓上咧又係屋苑，咁嗰邊咧又係又一啲購物廣場。咁即係話咧，等於咧我哋6樓咧就係有2個大商場噶啦。呢度咧有個富游酒家食飯嘅。咁所以話咧呢度咧低檔啲又有，中高檔都有。嗰邊嗰排嘅鋪面咧全部都有開齊晒噶啦。化州街嗰度咧食宵夜嘅燒烤嘅。呢間我哋樓下一間連鎖店連鎖有名啦。呢度咧有一間奶茶鋪，一點點即係大品牌嚟㗎。呢個叫咩？杭州鴨呢度中國移動。呢度咧仲有個樂天超市。咁超市裏邊咧就生鮮超果嗰啲全部都有。呢度有個美食邊城咯領豪大王咯客家菜咯。呢度仲有一間川菜館，人比較多要排隊嘅。而家就係中午嘅飯點嘅時間啦。呢條路行過去咧都係我哋屋苑，比較人多呢度。隔離咧仲有一間社區廚房。呢度有一間社區廚房。咁我哋屋苑旁邊大嘅酒店咧就係呢間啦，皇朝印象酒店啦，裏邊咧有洗腳按摩揼骨嘅。咁我哋嘅天安中心啲寫字樓喺度啦，天安數碼城啦，1棟、2棟、3棟，呢邊咧全部都啲寫字樓，所以我哋買嚟出租話呢度出租係絕對冇問題嘅。2房租個2800，3房租個3800到。呢啲全部係天安數碼城呢邊啲寫字樓。呢度咧有個寫字，我哋地鐵站仲有幾遠嘅指示牌俾大家睇下。
啊，黃格坎站仲有350米啊，往呢個方向。地鐵站咧就係睇我哋呢個手指啲寫字樓對面呢度，呢間就係醫院。我哋屋苑咧就係嗰棟10幾層嗰度，朗逸酒店後面。好，而家我哋上來到我哋單位門口呢度啦。其實呢度咧係3梯18伙，俾大家睇下嘅電梯口呢個高度啲環境啦。一個電梯2個電梯3個電梯呢度咧我哋電梯口咁我哋嘅高度呢度咧就而家咧就係全部瓷磚導電裝修上緊啦。而家我哋行到我示範單位嗰度而家咧佢就係50平嗰套50平方嗰套3房咧係做到示範單位嘅。咁我哋而家入嚟呢度，呢個門咧就係一個碳尖門，做咗指紋密碼鎖。呢度咧打到一排櫃。佢嘅廚房咧就係咁啦，開放式嘅廚房，一字排開嘅。呢度咧係冇通燃氣嘅，咁而家呢個配咗個電磁爐俾我哋。油煙機係有嘅，佢呢度冇裝。星盆都有嘅，櫥櫃、頂櫃。咁我哋入嚟睇下嘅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啦。廁所呢度而家咧做咗星盆馬桶多錢，就係咁，就冇有熱水爐花灑裝咗噶啦。瓷磚導電。咁我哋睇下嘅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4人位嘅親海。呢個開間咧差唔多係有個3.6米度咁嘅開間。呢邊咧放咗個2人位嘅梳化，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電視櫃啦。呢邊咧佢擺個65、75寸嘅電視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呢度咧係有露台嘅，俾大家睇下呢個露台嘅位置有幾大。呢個露台咧有咁闊。呢度咧擺咗個可以嘅滾筒洗衣機，仲有咁大嘅位置。咁呢度睇出去咧都係比較開揚嘅。測下俾大家睇下呢個朝向啦。而家係落雨，所以話睇起身啲光線係一般般咁嘅啫，但係都睇到啦，冇咩遮擋嘅。呢個護欄係冇咩遮擋嘅。朝南嘅呢個露台，佢係4米半咁嘅複式嚟嘅。已經幫我哋整好多2層啦。1層咧一個房間，2層係2個房間。一陣間我哋行上去，先睇下1層呢度嘅房間啦。呢度咧係一個客房，打到一個衣櫃。呢度咧擺係一個係1.2米度咁嘅床嘅咋。擺完床之後就搭咁嘅高度嘅空間咋，都唔係好大。好彩佢係棉窗咯，睇出去咧光線都係好熱嘅。棉窗。呢度仲有個位置咧，俾我哋做一個衣櫃，都有個60-70公分嘅深度嘅。咁我哋上去2層。咁2層呢度咧都係有個廁所嘅，呢個廁所咧係做到一個坐廁。呢度咧花灑都可以沖涼咁即係總共咧就係2個廁所啦。呢度仲有個星盆，仲有個鏡俾我哋睇，唔係全身鏡。咁咧呢度咧都係瓷磚導電啦，就係話天花嘅每一道鋁扣板。一陣間會帶大家睇下佢嗰條交流標準。呢度咧有一個房係放咗1.5米咁嘅床嘅。呢度咧仲有少少位置係做到，呢個衣櫃好似打唔開喎，睇下打唔打得開。呢個我都有個60幾分，60公分度嘅深度嘅。都有咁大，呢邊可能就開唔到啦，就開到半邊咁啫。嗰度咧仲有個飄窗，飄窗嗰度咧就唔可以話將啲牆搭過去得分咁大啦。咁我哋到時候可以擺啲化妝品做咩嘢咁咯。呢度上面裝到一台冷氣。咁大家都睇到啦。高度就係2層嘅高度，就係咁啦。我出嚟少少俾大家睇下，2層嘅高度，即係我係1.65米咁企住都唔係話好壓抑咯。手可以伸上來就係咁高噶啦，2層呢度。
咁好，我哋睇下佢第三間房。第三間房呢度有個書台，上面係冷氣。呢度咧擺咗一張米二度咁嘅床咋？誒有冇米五啊？冇有米五，呢應該係電做嘅，可能米三度啊呢張床。咁樣從呢個我哋呢個房間睇入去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嘅風水就咁好處咧，即係話客廳咧比較調高啲即係舒服啲。咁我哋睇下你呢個櫃點解做成透明嘅？係衣櫃佢整成透明嘅門。都唔係好大，呢個衣櫃都夠用，50個方做到咁樣嘅2層嘅3房。好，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另一個單位，睇下嘅46平方嘅3房嘅一個示範單位嚟嘅。佢呢度咧就係下邊咧係有個消毒碗櫃，呢個止蝕爐同埋油煙機，剛剛都確認到啦，呢啲係我哋交樓就有嘅啦。星盆。最仲有頂櫃，就咁，即係冇家私。而家咧出租咗。咁我哋左手邊呢度咧就擺到一個4人位嘅餐台，中度仲有個3層嘅雪櫃。呢邊咧係擺到一張2人位嘅梳化。大概咧應該係三米到咁嘅開間嘅咋。呢度擺到一個茶台之後，呢邊咧可以擺翻個65、75寸電視冇問題。我哋嘅廁所1層嘅廁所咧係睇呢個位置。你睇呢個廁所門口呢度咧，仲有個櫃，唔係好闊，就夠咁大得。呢個廁所咧都係做到一個造廁嘅，幾可以隔成乾濕分離嘅，而家冇隔。睇中間呢度打個玻璃門隔開嘅，花灑。佢呢度唔係面窗，佢就係通過呢個換氣扇咁樣排氣排氣扇。呢度咧係個星盆呢度咧都有個半身鏡。咁我哋睇下佢1層嘅房間先。1層嘅呢個房間都係擺咗一張1.5米嘅床。擺完1.5米嘅床之後咧，咁嗰邊就冇空間啦。上面一台冷氣都係面窗。嗰度咧有個飄台嘅，飄窗嗰度有個飄台。咁即係話床尾嘅呢個位置咧有少少嘅位置嘅啫。但係呢邊咧衣櫃都唔好話做得好大嘅，一少少咁嘅啫。因為你做太大，塞唔到噶啦。咁就又從呢邊爬入去瞓覺啦，嗰邊係上唔到噶啦。咁我哋上去2層啦。都係一樣，呢啲全部都係鋼筋混凝土做成嘅步梯。咁我哋入嚟左手邊咧，佢就係2層嘅廁所啦。2層嘅廁所咧都可以做到一個馬桶做廁。呢邊咧都冇隔成乾濕分離，要自己睇下使唔使隔啊。都係冇面窗嘅，就係得翻一個換氣扇嘅啫。呢邊星盆咧下邊對櫃都係有噶啦，係一個鏡。瓷磚到頂咯，上面都係冇有做裏扣板嘅，呢啲係缺點嚟嘅。廁所咧有做裏扣板咧，先可以防水防潮嘅。咁我哋睇下嘅2層呢間房啦。2層呢間房嘅話，都係擺到一張1.5米嘅床。擺完1.5米嘅床之後咧，仲有咁闊嘅，呢度咧都打到咗個衣櫃。呢個衣櫃都唔係打嘅，佢係後尾買翻嚟嗰種嘅。其實都可以打翻一排衣櫃咯，打到定，咁空間好，利用率比較高啲，打到呢個位置咯。呢個位置我大概係有個1.2米度咁嘅闊度，可以做一個1.2米嘅衣櫃。佢呢間房咧都係有個飄窗，同50個方嗰個戶型差唔多喎。呢個係46嘅。咁呢個仲有個位置，其實呢個房間擺個6尺嘅床，1.8米嘅床係冇問題嘅，上面一台冷氣。因為咧佢而家擺完之後兩邊都仲有咁闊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咁樣從1層行上嚟嘅扶梯啦。咁你哋睇下佢第3間房咯。同嗰隻50方嘅真好似啊！呢間房。又喺呢度有個衣櫃，都夠用啦呢間房。咁就幾乎每一間房都係有得翻一間房冇衣櫃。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冷氣啦。
就睇呢個位置裝冷氣。而家佢擺呢張床咧，似有1.5米，又唔係好似嗰啲電做嘅，應該1.4米幾咁。咁呢度睇出去咧景觀都唔錯嘅。下邊呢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好，我哋去睇下另一個單位啦。其實呢度咧，即係話咧，交樓本佢哋係間屋交樓嚟嘅，但係係大裝修而且大租入租咗出去嘅，大部分都租咗嘅。呢邊咧有個43個平方嘅2房2廳。呢度咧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即係冇擺家私啫。入來呢度咧有個玄關嘅位置做到一個櫃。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廁所咧而家都冇剪成乾沙分離，但係空間係夠嘅。呢度係倒設呢邊咧可以隔下嘅，然之後呢邊咧可以做成企缸嘅位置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刷牙嘅新品嘅位置，上面都有個鏡，呢啲交樓標準都有嘅。呢係瓷磚做到頂啦，缺點咧就係冇有整鋰扣板嘅天花。呢個晾衫嘅置物架都有做咗啦。呢個門咧都係鋰合金嘅。呢個廚房就夠大啦，一字排開啫，有咁長。咁交樓咧就有廚櫃咯，煮食爐咯，油煙機咯，電櫃咯。呢個位置咧就係冇有做鋰扣板嘅天花咯。廚房呢度其實做個鋰扣板天花，可能即放油煙好打掃啲。呢度係星盆咯，消毒玩具啊都係有嘅，就係冇有通燃氣啊，呢個缺點啦。咁佢呢個位置咧就俾我哋擺翻雪櫃嘅位置啦，呢度可以擺個雙開門嘅雪櫃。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層嘅客廳啦。一層嘅客廳呢間係細咗好多啊，比頭先嗰啲46、53房都細咗好多。呢間2房，可能得翻個2.6米咁嘅開間嚟咋。呢邊咧就係俾我哋擺個65、75寸電視冇問題啦。然之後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放梳化，2人位、3人位、5人位都放得落㗎。畢竟呢面牆係比較闊嘅。咁佢呢度咧就係有露台嘅，俾我哋睇下佢露台。呢度係我哋露台，但係佢呢個露台咧，佢係唔有個台階嘅，即係冇有做平，可能係因為唔敢整平，就驚過唔到個交樓嘅啫。因為佢係商辦公寓，唔係商務公寓嚟嘅。4.5米。點解呢間係有個熱水爐？可能之前租過人哋留低。咁出邊咧睇到咧就係我哋嘅住宅區啦，呢個小區住宅區，同一個發展商嘅。我哋嗰度咧係公寓，商辦公寓嚟嘅。測下呢套嘅朝向俾大家睇啊！咁呢套係朝北嘅，有朝北嘅，有朝南嘅。睇下我哋中意啊！佢呢度咧係一層嘅房間，呢個房間最多可以擺個4尺咁嘅床㗎咋，而且係咁樣豎住嚟擺到呢度之後都冇咩位置，可能3人唔係咁好塞，所以話做唔到2米長度嘅床㗎。呢個係台隔離嘅冷氣，點解都有台冷氣？之前出租過呢間，所以有啲家私。啱啱確認過係冇有冷氣呢啲嘅。咁樣呢度咧有個又係做咗鋼筋粉水泥嘅步梯上來㗎啦。呢度咧仲有個入戶嘅位置啊。呢個就第2間房啦。第2間房都唔大喎，最多可以擺個5尺，就擺個1.5米咁嘅床㗎啫。你要豎住嚟擺，而且呢間房係暗房，佢唔係面房㗎。咁樣佢呢度咧又有一個邊嘅位置，咁係唔係可以話呢度咧可以隔成2個房間？呢邊隔一個，之後咧呢邊整一個房間，中間係過道，呢邊開一個門，呢邊開一個門，
睇下屋企人啊，其實43個方嘅兩房嘅啫。呢度仲有個位置俾我哋做個衣櫃咯，都唔大呢位。廁所呢係夠大㗎，廁所呢係可以隔成乾濕分離。而家係得翻一個灶廁星盤做好啦，仲有個分神鏡。呢邊呢瓷樽到點花灑都有啦，排氣扇。咁就係話冇有做鋰鐵雲嘅天花，就係咁大啊！43個方嘅，我個人認為呢46嘅同50比較利用率高啲，43嘅空間睇起身冇咁實用。嗱我睇到咁樣睇起身，我哋嘅客廳比個條高咯。呢間房係冇面窗嘅，所以話呢個46個方嘅兩房43呢間兩房係嘛？睇下個人諗法，我唔係咁中意呢間嘅冇有面窗嘅。佢仲有咁多個戶型嘅。睇下仲有咩？呢度係咪仲有一間？呢度係有一間4房，69嘅4房2廳。呢間呢係4房69個呎嘅。入來呢度呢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啦，擺呢邊咯，餐台擺呢邊，擺個4人位。呢邊嘅話佢而家打到一個櫃俾我哋啦。呢個呢可以擺翻個雪櫃咯，雙開門雪櫃冇問題嘅。呢度係我哋廚房，呢個廚房夠大喎，兩邊都可以煮食，優型嘅櫥櫃嚟嘅。應該係上一個租客留低嘅雪櫃俾我哋，雙開門都有少少甩皮嘅啦，有啲銹，都可以啊。人哋唔溫咗嘅話就留俾我哋啦。呢度呢煮食爐係用電嘅，油煙機。電櫃就係冇做鋰構板嘅天花，瓷磚係到點㗎啦。呢邊嘅電櫃係，下邊係燒到雲櫃。呢個廚房真係大。而家啲牆面台面潔乾淨㗎啦。呢套應該有出租過嘅，有掛鈎我就知㗎啦。呢度呢有個新門，但都係潔乾淨啊，雖然有人住喎。呢個廚房都係有面窗嘅。有咁大空間。咁嘅嘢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客廳。呢個客廳應該係有個4米度咁嘅闊度嘅。呢邊呢可以擺翻個3人位、4人位嘅 sofa 都冇問題。呢邊呢就擺翻65、75寸電視冇問題。我哋咁樣睇上去呢，客廳呢都比個條高啦。4米半嘛。咁樣佢睇2層嘅空間，咁樣睇落來呢，就咁。景觀都唔錯，有嗰種別墅嗰種感覺咯。咁呢個露台又大咗啲喎，呢個露台大咗啲，呢邊可以擺翻個洗衣機咯。呢間仲係有個熱水爐俾我哋啊。你講嗰度上個租客唔搬走嘅呢啲呢就留俾我哋噶啦，有個熱水爐。呢間呢就係朝南噶啦，抄俾大家睇下。呢度呢就係我哋龍崗嘅耳鼻咽喉醫院啦，係公立嘅三甲醫院嚟嘅，就行過去就係啦。俾大家睇下呢個，咁樣睇唔睇到啊？放大啲先。就係呢個白色呢棟樓啊，睇到冇？一矮一高啊！呢個就係我哋嘅龍崗嘅耳鼻喉醫院。公立3級醫院嚟嘅。我哋景觀係咁樣啦，可以測下呢個朝向俾大家睇下。呢個係朝東南啊，東南朝向。咁我哋上去，呢間房未睇。咁佢廁所呢度呢係乾濕分離，可能唔太好點㗎啦。而家要得翻個灶廁，
唔係我整婚紗翻嚟。呢度呢有個新盤俾我哋睇牙，有個鏡。咁呢個度呢都係面窗。呢個窗戶睇過去我哋嘅醫院嗰度呢，望得可能佢唔係清楚啲，俾大家睇下。即係紅色幾個字嗰度嗰棟樓呢度就係我哋嘅龍崗耳鼻喉醫院啦。所以話好近，醫療嘅方便。呢度係我哋一層嘅房間，可以擺5尺6尺床都冇問題。而家呢佢做咗係仿木嘅地磚嚟嘅，仿木地磚。牆面呢仲算係保養得可以，結得乾淨。呢度呢有台隔離冷氣。咁如果買呢套嘅咁就有冷氣咯，人哋留低嘅咯。呢個窗口要高喎，飄窗。窗簾都有啦，呢間房係朝東南嘅。咁我哋上去2層，都係做咗鋼筋混水泥嘅，比較踏實。靜音唔會好似嗰啲鋼架木嗰種咁嘈。上來呢個位置呢就有咁大啦，過渡嘅空間。第一間房，呢間房可以擺5尺6尺嘅床都得。缺點呢間房冇面窗嘅喎，睇一睇喎，冇面窗。咁樣擺咯，打橫嚟擺。有台冷氣，慳好啦，人哋留低嘅。冇面窗呢間缺點好大嘅缺點。呢間呢有面窗，呢間但係細咗啲，就可以擺個4尺嘅床係最多嘅啦。擺咗5尺床之後打就開唔到門嘅。面窗，睇下呢度係我哋面窗嘅位置。但係呢個雖然係面窗都唔係好大呢個窗戶。即係如果你係1.9米，1.9米嘅咁樣呢，住呢度呢會有啲壓抑咯。呢個廁所嘅話，整乾衫分嚟都唔係咁好整嘅，冇乜必要。新盤做錢，咁呢個面窗都可以面窗。呢個房間同1層一樣咯，擺個5尺6尺床都得，係面窗。面窗嚟嘅，大個飄窗好大，有個冷氣。咁呢套屋嘅話都有4個冷氣俾我哋喎。好啦，而家成個單位睇齊晒啦，咁而家就同大家做個總結啦。我哋呢個屋苑係咩性質嘅樓呢？就係40年產權嘅商辦公寓嚟嘅，佢係2015年攞嘅地啦。咁而家呢係2026年，咁呢個30幾年咁。最近嘅地鐵站呢，就係我哋16號線嘅黃格坑地鐵站，行過來呢，差唔多係800米咁嘅。咁而家我哋係點樣交樓㗎？我哋而家係已經現樓㗎啦，已經係租咗出去嘅，大部分都係租咗出去。咁如果我哋睇啱邊一套，想買邊套呢，我哋到時候要約翻租客睇下嗰套。而家呢，我哋睇嗰啲呢，有啲呢係未租呢，就直接可以睇下示範單位咁啦。咁具體到時候買咗邊一套呢？如果出租到嘅，我仲要約翻去租客先可以睇到嗰套屋。而家有咩面積㗎？43嘅2房，46、50個方嘅3房，2種3房都差唔多大，46同50嘅3房差唔多大，69方嘅4房。精裝修就係冇有家私家電，但係廚房3件套係有嘅消毒碗櫃啦、止蝕爐啦、油煙機啦都係有。咁如果你買嗰套屋呢，係之前有租過，咁租客冇搬走嗰啲熱水爐冷氣咁就留低俾我哋用啦。有間呢仲係有雪櫃嘅。好，重點來啦，呢個項目我哋港人朋友呢都係可以按揭首期30%。83萬總價嘅2房呢，就係24萬到嘅首期，我哋就可以去上會噶啦。幾個月供呢，就係我哋嘅5700幾咁，待10年就可以噶啦。咁如果我哋係買3房46個積50個積嘅
3房，咁佢總價咧係88萬，咁我哋嘅首期咧就係26萬到，咁我哋嘅月供氣嗰錢咧，你睇下㗎啦，6100幾蚊咁嘅月供，咁43個呎嘅2房同埋46個呎、50個呎嘅3房，佢嘅月供都係差唔多嘅，就係首期差1-2萬咁啦。而家我哋物業費幾多錢啦？物業費咧4蚊紙一方㗎咋，就係水電費咧比嗰啲商務公寓貴少少喎，電費咧1蚊2嘅喎，水費咧有7蚊，唔通燃氣。咁而家車位咧嘅係有2層嘅，地負下1層、負下2層，總共咧468個停車位，總層高咧就得返17層咁高㗎咋。物業公司咧係叫深圳朗益物業公司，都唔係大公司啊。我哋呢個位置咧醫院係非常之方便嘅，1公里範圍咧我哋去到龍崗人民醫院係3甲醫院，2公里咧可以到北京嘅中醫藥大學深圳醫院，又係龍崗3甲醫院啦。2.5公里咧去到深圳龍城醫院，又係3甲醫院喎。咁我哋屋苑最近嘅醫院就係我哋屋苑行過去50米，龍崗耳鼻喉醫院又係3甲醫院嚟嘅。如果我哋買到呢度出租話，可以租到幾多錢呢？2房可以租到2900，3房可以租到3200， 4房可以租到4150。咁我哋啲租客咧可以買嚟住，又可以買嚟辦公，或者又住又辦公都得。我哋喺層高4.5米，佢係屬於商辦公寓，係可以註冊公司嘅。香港點樣過嚟呢度啊？我哋可以睇福田直接坐10號線，坐到江夏巴，江夏巴然之後咧，我哋換線14號線，14號線咧坐8個站33分鐘就到我哋大運，大運然之後咧我哋換線我哋嘅16號線，16號線咧到我哋屋苑最近嘅地鐵口叫做黃格坑，然之後行上嚟都800米咁噶。咁如果我哋喺羅湖口岸過關咧，我哋直接就去坐1號線，坐到老街，然之後我哋換線3號線，3號線咧搭到大運，大運咧換線16號線，坐到黃格坑，黃格坑行過嚟咧又係差唔多係800米咁。咁羅湖口岸過來咧就係差唔多1個小時25分鐘咁，加埋行路。如果係福田口岸過關過來咧，差唔多1小時14分鐘到咯，加埋行路咯。咁我哋樓下咧飲食士多店百貨嗰啲全部都係有成條街都有開齊晒啦呢啲。咁如果有大啲嗰啲商場咧，我哋4公里範圍咧又係萬科廣場啦、先豪 Coco 先豪 Coco Park 都係有嘅。1公里範圍咧，我哋可以去到新秀利商業中心人行夢中心如果係遠少少，我哋可以去到大運嗰度咧有個山姆超市嘅。所以話咧飲食簡單啲嘅仲係高檔啲都係有，都係方便嘅。好啦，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咁咪掃翻上面2個二維碼聯絡龍仔我咯。中意龍仔微電熱龍仔嘅，幫手轉發下訂閱下俾我啦。你啲支持係連龍仔堅持拍攝最大嘅動力。下次龍仔一有片出嚟話，如果你訂閱咗之後，可以收到龍仔嘅片啦。今期我哋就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